我今日介紹呢一個咧就係福田嘅卓越 Intown 購物中心。雖然呢個商場咧喺深圳唔算大，細細地，但係咧佢就勝在網紅店多，你想食乜咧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嘅。無論茶飲店、咖啡店、韓式料理、日式料理、粵菜，平嘅貴嘅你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嘅。呢度交通都非常方便㗎，你可以搭地鐵啦，喺江夏站同埋會展中心站出，行幾分鐘咧，大約5-6分鐘就可以到啦。就算打滴滴咧，都係30蚊左右就可以啦。我今日咧就揀咗呢一間美野商店，係日式料理嚟嘅。佢叫佢自己做日式風味茶餐廳，意思咧就係品種多啦，同埋價錢好似茶餐廳咁平。雖然佢叫茶餐廳啫，但係咧佢坐得好寬敞啦，好舒適啦，同埋佢品種真係好多㗎。而家咧就等我介紹下佢哋嘅食品啦。呢個牛油果豆腐呢，佢選用咗日本和風嘅沙律醋汁啦，同埋佢用咗好熟嘅牛油果啦，咁佢好滑身啦，咁融合咗啲豆腐呢，所以成件事都好夾，呢個真係好好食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呢一個刺身4拼啦，有三文魚、甜蝦、北寄貝同埋鯛魚。呢個刺身係非常新鮮，尤其是三文魚呢，佢用咗厚切呢，口感係非常好。呢個香芒鰻魚壽司呢，佢係用鰻魚粒擺落去，咁同埋有啲蟹子啦，嗰個紫菜又好脆啦，咁呢個屬於係創意壽司，係好食嘅呢一個。呢個天婦羅呢，賣相就真係麻麻地啦，但係食落呢，佢絕對係有日式天婦羅嘅感覺，即係唔油啦、粉薄啦、脆口啦，呢個可以㗎。呢個呢係雞肉串燒，聖女果呢就真係嗰啲番茄仔，咁佢都燒得好靚嘅，都係日式咁嘅燒烤味啦，咁又係有肉汁啦，呢個都好味嘅。呢個呢就係鹽燒青魚，佢呢度燒烤呢係 OK 嘅，咁佢唔會話即係燒到乾晒身又鹹咁樣啦，咁佢呢度個手工出品係 OK 嘅。呢個鰻魚炒飯個賣相呢就真係醜樣啦，但係食落去呢有驚喜，好食，啲米軟腍腍，香噴噴，啲味道又調到啱啱好，呢個真係超讚，推介。我今日呢就喺大眾點評買咗呢個2人豪華套餐，所以呢淨係俾282蚊就可以㗎啦。除咗嗰個2人豪華套餐呢，我哋另外呢仲嗌咗一啲單點嘅食品。嗱，我哋呢就嗌咗佢呢個招牌嘅黑松露焦糖和牛壽司，咁又幾好食喎，入口溶化。佢個壽司個面呢有少少黑松露鹹鹹地啦，咁又有少少焦糖甜甜地去襯托翻啦。跟住呢，佢個飯呢又做得好好味喎，呢一個真係招牌菜，好食。呢個呢就係石燒和牛三吃，其實佢點樣三吃呢？咁佢係有3塊嘅，咁佢3種唔同嘅食法嘅啫。咁你可以點鹽啦，或者佢有個飯團羹嘅，你可以夾住佢個飯團啦，同埋佢有紫菜羹。咁另外仲有一個醬咁樣嘅，佢咁樣叫做三吃。同埋佢有個專人呢喺你面前用個石鍋同你燒嘅，呢個入口溶化好食嘅呢一個。
呢個係牛油果三文魚一口井，細細碗嘅，1人前嘅，但係咧佢好多料，佢基本咧啲料咧仲多過啲飯，同埋咧佢用啲沙律醬咁撈埋，呢個又真係好好食。啲牛油果咧同埋啲三文魚咧真係好肥啦，啲牛油果又好熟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非常好食，係佢嘅招牌菜嚟嘅呢一個。呢個咧係牛肉一口井。都係呢個迷你井嚟嘅，一人前嘅。咁佢個牛肉咧個醬汁咧同埋啲牛肉咧都係入口融化，呢個都係推介好味嘅呢一個。最後就梗係介紹下甜品啦。呢個咧就係團子抹茶梳芙梨，即係佢有啲好似摩茨咁樣咯，有啲紅豆同埋有啲抹茶雪糕咁樣咯。呢間啲梳芙梨呢，我嫌佢唔夠鬆化，好似蛋糕咁，我麻麻地。呢個呢，就係黑珍珠薄布梳芙梨，咁呢個即係嗰啲珍珠奶茶味咁樣咯，都好食嘅。不過我都係嫌佢實咯，都唔係我嘅口味。同埋呢間餐廳呢，你幫佢打卡呢，就會送啲雪米糍俾你咯。咁所以我哋最後都送咗雪米糍俾我哋，雪米糍都好食嘅。我覺得呢間餐廳呢真係平靚正，我係值得推介俾大家嘅。如果你哋下次嚟呢間餐廳試過有其他菜式嘅，留言話俾我聽乜嘢好食啊！多謝各位收睇我嘅頻道，如果鍾意我嘅頻道嘅，就幫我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分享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